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係啦 Drakers Creek 咁咧 Double Barrel 啦，咁咧就係 Shiraz 2021。咁咧特別嘅咧就係佢係finish 咧，即係佢係喺最後嘅熟成階段咧，就將佢擺咗喺 VSOP 桶裏邊咁樣。好啦，咁呢支酒點解會介紹咧？因為咧有個酒友咧就佢喺個留言區留言，喂，會見到呢個喎，佢VSOP 喎咁樣。咁之前我介紹 rum 啦，介紹個 whisky 啦，咁而家咧佢又有VSOP 桶啊咁樣，咁就所以話不如試下睇下好唔好飲啊咁於是我就揾翻嚟，哇真係好難揾。咁咧我喺惠康買嘅，咁好抵喎惠康，咁咧就198蚊，係198蚊，咁咧就原價嚇，咁咧但係咧佢特價50%半價，咁咧所以咧就99蚊一支，咁我即刻買咗一支翻嚟啦。咁嗱，但係真係唔係間間惠康有啊？我喺邊間惠康咧？喺禾輋邨惠康。嗰有一次咧經過禾輋邨，咁啊入去睇下啦。咁我俾我見到有喎，99就係半價喎，仲要係99蚊一支喎咁樣。咁所以咧就但係 sorry 啊，即係我住荃灣嗰附近啦，咁佢荃灣嗰邊嘅所有惠康都揾唔到嘅，係啦，咁啊禾輋邨揾到，咁唔單止喎，禾輋邨仲有嗰支咧，我早排介紹一支咧叫做Citron咁咧就即係個標誌一隻孔雀咁樣嘅咧，咁原價咪200幾蚊，咁啊特價半價嗰陣時話110幾咁樣嘅。咁但係禾輋邨嗰個咧，佢有2013年，即係已經係有12年嘅酒嘅酒啦。咁佢咧就賣99蚊啫，係啦。咁我又即刻梗係買咗2支啦，咁樣唔好講笑，係啦。咁所以即係都係要睇啊，即係邊間惠康大啲嘅惠康有多啲貨，有啲惠康冇乜貨咁啦嚇。咁睇下你好唔好彩。咁試下啦嚇，唔講咁多。嗱，一斟出嚟好明顯啊！呢啲酒咧唔算太深色，咁我勉強，哇！真係都好勉強，都好深噶啦已經係勉強有少少印啦，3隻手指。咁一斟出嚟係深紫紅色啦，係啦，咁就佢 Shiraz 咁新世界酒都係咁噶啦，深紫紅色。咁佢喺擺個 VSOP 桶，咁究竟會係咩味咧？嗱 VSOP 咧即係白蘭地啦，咁白蘭地其實都係用提子去釀嘅，咁所以咧應該都係即係偏向多啲提子啊，或者一啲蛋糕啊 fruit cake 啊，即係嗰邊嗰啲味多啲啦。我估當個桶即係浸過咁耐，即係浸過 VSOP， 咁即係本身桶嗰啲木就已經係比嗰啲真係酒精度高嘛，咁好多酒嗰啲木嘅特徵都揦晒出嚟㗎啦。咁反而係酒液嗰啲嘅特徵咧，就滲落去個酒通度會多啲嘅。咁所以可能都係保留翻啲 fruit 啊嗰啲咁樣嘅嘢啦。咁我試下聞下先啦。哇！完全係爆果啦，真係黑加侖子，有啲 mocha 味喎，竟然。嗱，照我所講啦，有啲 fruit cake， 即係啲生果蛋糕，即係嗰啲係啦，生果啲雜果蛋糕嗰啲味啊。咁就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即係黑莓啊、黑加侖子啊、黑色橡果啦、奶油蛋fruit cake 啦，咁有少少 mocha 啦，咁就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咁都好新世界酒嘅感覺，好試下先，
咁飲落去咧，豐滿嘅，濃郁嘅，咁即係新世界讓呢啲 Shiraz 尤其是澳洲就唔會太衰嘅，咁豐滿濃郁嘅，酒體係紮實嘅，咁酸度係好好嘅，好夠啦，但係你唔會覺得哇好酸，即係唔會噶，但係咧係你 feel 到嘅個酸度係喺度嘅，好夠嘅，係啦，咁就唔算單寧，唔算話好搶，即係唔係話啲掹晒口，你會 feel 到有，但係嗱，其實佢又亦都咁講，唔算太強，係啦，咁但係咧又唔係嗰啲即係話水汪汪叻，即係嗰啲冇乜單寧嗰啲冇乜結構嘅，佢唔係個結構好好，咁飲落去咧，反而飲落去第一下嗰個衝擊咧，第一下飲落去嗰個感覺咧。fruit cake 咧，即係嗰啲生果蛋糕咧係多啲嘅，但係入到口腔之後咧，你就都係黑色橡果啦，有啲我哋叫做即係都係㗎啦，嗰啲外國香草啦，咁基本上就係咁樣。你話係咪好複雜嘅味道？唔覺，主要都係啲爆果味。咁回味咧就唔算長。唔算短，係啦 ，OK 啦，咁都係回味，都係主要都係嗰啲爆果啊，有少少木桶嘅回味啦。咁就你話有冇一啲香料嘅味道咧？就再試下先。唔覺，係啦，冇乜香料就冇乜，都係爆果。咁只可以話呢支係一支結構好豐滿，唔係即係個酒體好豐滿，結構係都係一支結構緊密平衡嘅一支酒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多好複雜好唔同嘅味道？唔係，都係主要係爆果。同埋有少少 mocha 木桶嘅味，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飲落去唔係話啲稀溜溜水汪汪簡單，唔係嘅。但係你會 feel 到就係主力都係爆果咯，係咯。我只係話係爆果咯。好咁嗱，即係如果你話你唔係好中意啲全爆果嗰啲酒咧嘅酒友咧，咁呢支就唔啱啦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中意飲好多豐富嘅果味啊，咁樣飲落去即係哇好香嘅水果味啊嘅酒嘅人咧，咁我相信咧呢支係好適合你嘅，係啦，好適合你嘅咁樣。咁就好，嗰集咁多，咁下集再見。如果咧大家喜歡我頻道，可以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出去啦。同埋如果你有啲咩酒係想我喺頻道度分享下嘅，講下究竟好唔好飲嘅，咁你可以喺留言區留言，我會盡量揾翻嚟同大家分享嘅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